今日煲清熱潤肺、止咳化痰、解毒消腫嘅霸王花螺片百合湯。呢個係一個湯包，我另外再加咗啲已經處理好嘅乾螺頭。乾螺頭滋陰補腎、護胃護脾、安定睡眠、心血管健康、護肝養心、抗氧化又養顏。之前已經有個視頻出咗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下面亦都有個超連結。湯包裏面有2細塊嘅乾螺片，洗乾淨，用清水浸3個半小時，浸水留用。其他稍為硬身嘅材料沖洗咗之後，浸些少時間至到軟身。雪耳撕成小塊，硬實嘅部位唔好搖。豬展肉洗乾淨，冷水下鍋，薑蔥出水。其他材料洗乾淨。佛手瓜、紅蘿蔔洗乾淨，去皮切大件。陳皮洗乾淨，浸軟身，刮走白囊。連浸螺頭嘅水加埋清水3.25公升。全部材料冷水下鍋，除咗紅蘿蔔同埋佛手瓜，喺最後1個小時先至加入。大火煲開咗之後，加紅蘿蔔同埋佛手瓜，繼續用大火煮，煮至水開，轉小火，繼續煲1個小時。食之前加些少鹽調味就可以啦。湯水好清甜清潤，好啱呢個時候飲，特別適合喺乾燥嘅季節，或者成日都要講嘢吸煙，感覺到喉乾煙燥嘅人飲用。建議大家都可以煲下呢個湯水嚟飲。我係 Kitty，下次再見。